而家神社洞。我有燈啊！我有燈啊！俾我入先啦。左先啦，佢有冇畫標啊？有冇啲標喺度？行左先啦。係係。係。先行左邊，入到嚟就好高啦。睇住眼頭啊！呢啲有啲白色顏色嘅。嗰啲跌咗落嚟啊！啲咩？哇！呢好高啊！呢度。眼頭啊！好高啊！係啊。俾阿遠嗰個影出嚟，我哋光到多，大腳光滿啊嘛。佢就啱啱我覺得頭燈嘅有我呀，我有個頭燈啊。係啊，見過我生仔嘅。係咯。係。哇，好明行喎！呢度仲有圖啊，支持喎。係啊係啊。全部靠左先啦，全部靠左先啦。全部靠左先啦。行咗大主路先係咪啊？全部靠左行啦。全部靠左啦。哇，真係好長喎！你睇。好長喎。啊，睇住眼頭啊！頭啊，有冇食啊？呢個位呢個唔密嘅，呢個唔通嘅呢個。哇！佢真係發光石喎。呢個唔通嘅，呢個密室嚟嘅。呢個唔通嘅，呢個房嚟嘅。嚇！你入去坐乜嘢？幫你影相啊！放低個電筒。電筒照上面啦。哎呀，正係啦，電筒照上面，個效果即刻喺度。OK。哇！又左右轉喎。左啊，全部靠左。哇！呢個好深啊！呢個落去嘅呢個。落去邊啊？呢邊咧？嗯。全部靠左啦。好啊。係咯，咁咪冇死啦。哇！有少少。睇住有蝙蝠啊嚇！哇！有人喺度食飲嘢喎。唔係啊，劈低啲嘢啫呢度。哇！有絲帶喎呢度有。有靠左啦。靠左啊，靠左先啦。好大喎！啲咩日本咩咁樣啊嘛？我哋而家去到越南嘅防空洞啊！呢度有風喎呢度。係嘛？有啲風。係咯。唔係呢個嘛？但係佢唔覺得焗喎。呢度有風啊，一佢唔覺得焗喎。哇！有嚿石，佢哋行過啦。係啊，真係好大啊！咦？骨頭啦，要揾到個神社先得。應該喺度。要揾個神社喎，不過真係太多。呢度仲有。呢個另一個出口嚟㗎啦，呢度。冇。係咯，另一個出口嚟㗎咯。大喎！要捐出嚟咯。冇買過啊？神社係嘛？唔係啊，有個床喎。應該好高喎。似喎，係咪呢個神社啊？係喎，呢個係咪神社啊？嚇，係。似唔似啊？似啊，有似喎。係啊，呢個係神社啦。冇標喎。係呢個神社。神社啊，神社啦。見唔見有個神人㗎？你有啲朋友咧，睇住小神社啊嘛，拜神啊嘛，係啊。應該喺你嗰度出到 Stephen。呢度唔得嘅呢度。係嘛？呢度冧咗呢度。呢回頭呢度要。阿哥，我埋你啊！一齊入到嚟咁，係咯。